我想問一問你姨仔呢幾年係點樣幫你嘅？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？好，可以。我記得由我記事開始，我姨仔就成日攞啲米啊、油啊過嚟俾我哋噶，仲有生活用品啊，仲有衫，佢咩都會攞過嚟接濟我哋嘅。我阿媽好慳嘅，佢嗰啲衫咧穿咗窿佢都唔會換嘅，佢就係會搵啲布連翻佢，連啲襪穿咗窿佢都係連翻佢，都係照着嘅。就算係過年都好，過生日嘅時候，我姨仔就會帶住我同我阿媽買新衫俾我哋着。因為我係生得比較高噶，讀書嘅時候咪要着校服嘅。咁因為我哋屋企咧條件唔好啊，我讀初中嘅時候，我嗰啲衫袖同埋嗰啲褲腳咧係已經短到戚咗上去。一大橛噶啦！當時學校通知咗阿媽好多次，話要換校服啦，話唔啱着咁樣會影響形象嘅。但係我哋班主任都知我哋屋企嘅情況，從來都冇催過我哋。係去到最後尾，阿媽知道咗，佢先問人哋借錢。家人們，俾個心心俾佢。家人們，直播間所有家人們，我哋全直播間所有家人們攞出我哋大愛出嚟。俾個小心心俾佢，我哋打個抱抱表情俾佢啊！俾個擁抱表情俾佢，家人們，俾個小心心，家人們，佢哋當年嘅生活。我最後尾嗰啲校服都係阿媽問人借錢先買到俾我着。係，我明啦，我明啦。嗱，家人們，此時此刻咧，你哋直播間所有嘅家人們，此時此刻，我相信你哋都有自己嘅仔女嘅。如果你哋嘅仔女喺學校咧，如果好似阿小玉咁樣嘅話，你哋嘅內心係咩感受？所以阿小玉，我可以理解你，因為我資助過一個韶關嘅貧困山區嘅孤兒，亦都係咁樣嘅處境，咁樣過嚟嘅。其實我心裏頭好難過。嚟，家人們，我哋俾個小心心俾佢，鼓勵下佢。每個人飄個小心心，家人們啊，打波加油俾佢。每一個家人們俾啲大愛啊，我哋俾啲大愛，飄個小心心鼓勵下佢，打波加油。仲有咁啊，小玉啊，我希望你可以堅強啲。反正而家事情我哋為咗解決問題、處理問題嘅啫吓。咁我而家問你，有啲嘢我想問你。咁而家你嘅姨仔嘅屋企嘅生活條件點樣樣？你知唔知噶？我姨仔佢條件好好噶，因為佢呢幾年都喺度做生意，而且喺我哋呢度市區嗰度咧已經買咗層樓噶啦。係咩？我表弟佢今年係啊，佢條件好好噶。我表弟咧，佢而家仲考到大學。前嗰排姨仔話起咧，終於有個大學生好開心啊！要請我哋兩母女過去佢屋企嗰度住幾日。但係我阿媽就話佢身體唔好啊，隻腳成日都痛，特別係翻風落雨嘅時候咧，痛到點床點席。佢就叫我過去，咁而且佢仲叫我順便都係帶啲禮物過去俾阿姨仔，都算係多謝佢咁多年幫我哋嘅心意啊！你話好名貴嘅嘢，我哋就買唔起噶啦。咁但係最起碼都係一份心意，多謝姨仔咁多年嘅照顧啊！係阿小玉，可以聽得出嚟咧，你哋呢幾年過嚟咧，你哋生活上邊真係好唔容易嘅。如果冇你嘅姨仔幫助咧，應該好難想象你哋嘅生活係點樣嘅苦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咁樣先啦，你可唔可以將你姨仔嘅電話俾我先？我咧今日想請你嘅姨仔嚟到直播間一趟。我哋咁多位家人們咧，想親自多謝下你呢個姨仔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好啊，好啊，我可以發俾你。我姨仔咧，佢叫劉招娣啊，佢好好人噶。好啊，咁你發過嚟之後咧，你落去休息下先，喺直播間等住就得噶啦。仲有，好，你而家咧冇聯繫你嘅姨仔哈，我哋有驚喜俾佢嘅，好嘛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OK， 嗱，家人們。全直播間所有嘅家人們，知唔知道阿平哥要做乜嘢啦？